大家好啊！小米嘅業績咧今晚就會出台啦。嗱，小米嘅股價咧由高位60蚊咧調整到40蚊啦，係咪覺得好吸引咧？而家係咪一個入市嘅良機咧？而家咧就同大家啦了解一下啦。嗱，先講下佢哋嘅手機業務啦。嗱，手機業務咧大概咧佢哋今個季度咧出台咧大概係4350萬台嘅，咁啊以13.6嘅份額咧穩佔全球嘅第3名嘅。嗱，其實而家咧手機業務咧已經係一個個位數嘅增長啦，要佢再度增長咧個空間就唔係好大嘅，所以而家個亮點咧就唔會係個手機業務噶啦。第二就係物聯網收入方面啦，其實短期之內咧都會受到一定嘅挑戰嘅，咁受到內地嘅一個嘅競爭同埋一個補貼嘅影響咧，預計第三季嘅收入咧增長只不過係5%啦，不過環比咧仲要下跌咧超過成29%嘅。咁啊見到啊佢哋嘅優勢咧，始終咧佢哋有個用戶人數咧係超過成10億嘅，佢哋個交叉嗰個購買率咧差唔多成35%。最後咧要睇下佢哋嘅新能源汽車業務咧可唔可以做到轉虧為盈咧，亦都係今次嘅一個業績嘅一個關鍵位嚟。嗱，9月份佢哋交付量咧去到45000台，咁環比增長22%啦。咁啊10月份個交付量咧已經突破咗4.6萬輛嘅，咁啊環比增長咧10%嘅，已經連續咧2個月咧就突破咗1萬輛啦。咁啊嗰個產能釋放亦都可言而見嘅。咁其中啊個 U7啊。咁啊，個交付量咧已經個佔比咧已經超過成57%，已經成為一個銷售嘅一個嘅關鍵嚟㗎啦。嗱，以我嘅意見嚟講咧，雖然佢哋新能源嘅汽車嘅業務咧有機會可以做到轉虧為盈啦，咁但係佢哋嘅股價咧未必可以重拾個升勢。咁點解咁樣講咧？嗱，見到啦好多嘅一啲嘅新能源汽車嘅一啲嘅上市公司啦都出咗佢哋嘅業績啊。咁例如小鵬啊、理想啊、比亞迪啊，但係一出咗業績咧就見光死。全部都下跌，咁唔係佢哋嘅業績好差喎，咁其實啦，因為始終啦內地咧嚟講咧，佢新能源汽車咧個內卷都係嚴重啦，競爭亦都比較激烈啦，市場氣氛就唔係咁好，咁所以好多時出咗業績之後咧，好多投資者咧都走價唔唞啦，咁所以相信咧小米亦都好難咧靠住今次嘅業績咧就重拾呢個升勢啦，咁所以我相信咧如果冇貨朋友咧可以留待翻佢嘅股價去翻30至35蚊呢啲咁嘅位置咧先去咯，分住吸納啦。咁記住，千祈唔好急於喺40蚊樓上咧就急於入貨啦。